Hello，大家好，係好耐冇同大家介紹過SMPP Gadgets 嘅新嘅產品啦。咁啊，自上次大約2個月前啦，就為大家介紹過一款基於 Mood Audio 上面開發嘅一個 Prototype 嘅 project 啦。咁呢2個月以來咧，其實都寄咗唔少版去世界各地唔同嘅地方。咁有嚟自德國、意大利、香港嘅朋友咧，其實佢個 feedback 都非常之正面嘅。聲音非常之通透嘅，都有唔少嘅好評。咁呢2個月嚟咧，就再諗下咩方法可以改善下個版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會同大家介紹3款新嘅 gadgets。咁第一個咧就係基於舊版而開發嘅Prototype 啦。咁佢個咩改變之處咧？咁基本上咧就冇乜大改變嘅，喺嗰個濾波上面咧，我哋會用咗以前係 LC 嘅，而家就轉咗 CLC 啦。咁啊，濾波電容上面咧就會升級咗 Muse Cap 嘅Muse Cap。然後咧，整個發版嘅尺寸咧都會縮細咗嘅。咁所以係 Stealth V2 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上面都可以使用嘅。咁但係就要自行飛翻啲線啦。咁另外嗰個 RC 嘅插頭咧都會 upgrade 咗嘅。咁呢個會更加靚嘅插頭。咁個小改變嚟嘅。咁另外咧都會開發咗一款新嘅版。咁呢個版咧個尺寸係比較細啲嘅，但係呢個版咧佢反而多個功能，因為佢係後邊會加咗個傳電器隔離嘅。咁呢塊就係 NVE 嘅隔離晶片啦，NVE IL715。咁佢就可以將個 Raspberry Pi 嘅所有嘅 signal 同埋個解碼嘅 signal 咧，DAC 嘅 signal 咧完全隔離嘅，無論係供電I2S 嘅信號咧都可以完全隔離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完全隔離關係咧，需要另外供電嘅。咁呢個位就要插翻個電啦，係啦。咁咧因為佢需要供電嘅關係咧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喺Stealth VV 上邊咧，佢都可以直接用其中嘅 Aux Power 咧，係由塊主板上面咧供電俾一個新嘅版嘅。咁聲音方面咧係用咗傳電器隔離嘅聲音咧，會更加寧靜，同埋細緻度會更加高嘅。係啦。咁有一點好奇怪嘅就係當我試聽一塊板嘅時候咧，完全隔離嘅聲音咧，其實反而冇喺接地共地個聲音反而咁好。咁因為喺呢個線路上面咧，其實 IL715咧，其實係完全隔離啦。你個Pi 嘅 ground 咧，同埋個 DAC ground 咧，其實完全隔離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測試個嗰個環境咧，就係用 Stealth VV 嘅。咁 Stealth VV 咧，個 Pi 嘅 ground 咧係接咗個Earth 嘅，接咗個地嘅。咁所以咧，反而測試到咧，如果係將呢個 Pi 嘅 ground 同埋嗰個 DAC 嘅 ground 咧，如果接埋一齊咧，呢度有個 jumper， 呢個 jumper。佢嘅聲音反而會更加好嘅，係啦。如果將佢接地，咁但係我都唔敢肯定，因為每個人嘅屋企嘅環境啦，個器材都唔一定。咁所以呢個可能要，即係如果你有興趣買一塊板嚟試嘅話，可能你就要自己試下，究竟係接唔接地、共唔共地，個聲音會唔會好啲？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咁樣，呢塊傳電器隔離嘅。咁然後啦，仲有一個新嘅 gadget，佢就係基於TDA1543開發嘅一個板仔啦。佢係兩粒 chips 係並聯嘅。咁相對於 TDA1387嚟講，呢個兩個係完全係 pin-to-pin compatible 嘅。咁相對於TDA1387嚟講咧，呢個1543咧，其實佢個base 咧係冇咁好嘅，冇咁 punchy，冇咁強勁。但係佢 overall 嚟講咧，佢係更加模擬味係更加重。
同埋更加圓滑嘅成個感覺。所以係各有特色，呢兩款班係各有特色嘅。呢款係更加內聽添，TD-1543係更加內聽，係啊，更加唔會攰嘅呢個聲音，係所以係好模擬味好重嘅。咁呢兩款係 Peer-to-Peer compatible 啦，所以你就算係放呢個放喺個呢個減壓板上面咧，都可以用嘅。唯一要注意嘅地方咧，就係 TD-1543佢 output 咧係會比較細啲嘅。佢個 Peak-to-Peak 嘅output 咧只有1.5伏嘅啫，1.5V Peak-to-Peak。咁所以咧depends on 你嗰個屋企個系統啦，可能你需要加個 preamp，亦都唔需要加，咁啊就睇下你個situation 啦，係咁啦。係啦，咁我今日要介紹咧就係咁多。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嘅話咧，就歡迎喺個留言板度留言啦。好，係咁先，拜拜。